咗你好。咁今次呢部劇咧就係《一束光高坤的記憶》啦。咁佢就係一個關於高坤嘅傳記式嘅音樂劇啦。咁要演一個真實存在，而且佢係一個咁有成就嘅人，你覺得嗰個難度喺邊呢？我覺得都好唔容易嘅，因為本身即係我可能同好多大眾嘅朋友一樣啦，即係對高坤教授嘅記憶就係佢係一個好叻嘅科學家，佢係一個好叻嘅教育家，佢做過校長，佢亦都係光纖之父，咁可能就得咁多啦。咁其實我嘅認識都係得咁多嘅啫。咁接觸咗呢個 project 啦，收到劇本啦，然後開始去做功課嘅時候，其實先發覺哇，原來佢嘅生命係好傳奇嘅，係啦。當然啦，唔係話好似哇起起伏伏咁樣啊咁樣，但係佢一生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啦，佢做過好多研究啦，但係佢仍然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同埋樂觀嘅人嚟嘅。咁成日都笑嘅，基本上咧我喺網度揾到嗰啲資料啦嚇，所有有佢嘅相嘅咧，佢都喺度笑緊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特質嚟嘅。一個大家好可能好仰望嘅一個人物啦，喺科學界，即係我哋今時今日有咁多呢啲嘅科技，其實好多時都係嚟自於佢嘅發明嘅。佢嘅一個發明係完全推動咗一個人類傳送方式嘅一個革命性嘅改革。咁呢個係大家都知嘅。咁但係佢係一個咩人呢？咁呢個係我要去做嘅功課嚟嘅，係啦。咁因為可能佢受訪嘅時候都係講佢嘅成就啦、科學上面嘅嘢啦。咁偶爾可能會講下一啲佢屋企嘅事情。咁呢啲我會比較有興趣，但係難嘅，因為因為佢唔係一個演藝人員啊嘛。係咪先？即係可能會有好多作品，好多喺幕前嘅嘢俾我哋見得到。咁我手上嘅就淨係可能有佢嘅一啲訪問啦，佢一啲專訪啦，然後可能有一本佢嘅自傳。咁然後我就喺裏邊就揾咯，睇下自己有啲乜嘢可以同佢 connect 到嘅，或者係我感受到喺佢自傳裏邊寫佢自己，因為佢自己寫嘅。因為有時一啲出名嘅人寫自傳咧係人哋幫佢寫㗎嘛，咁但係佢呢個係佢自己寫嘅。咁我就覺得好有用嘅，因為每一個人用字選擇講嘢嘅方法，其實都透露到佢嘅性格係點樣㗎嘛。咁我都可以從中可以感受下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咯。所以我覺得呢排即係我都同佢都幾熟下。係啊。咁你覺得佢科學家以外嘅身份之外咧，你覺得有啲咩係特別吸引你嘅咧？即係可能例如佢同佢太太之間嘅故事。其實好有趣嘅，佢嗰本自傳咧，即係當然啦，佢係一個即係科學家啦，所以大部分即係佢個書裏邊好重嘅部分都係用好多好深奧嘅科學嘅理論去解釋下我點解要咁樣做下，個光纖點樣整啊，我發明佢嘅時候點樣，有好多嘅。咁但係咧有趣嘅係佢成本自傳裏邊嘅第一個 chapter 就唔係講佢成長啊咁樣，佢係講佢點樣同佢太太黃美雲相識。咁我覺得哇，呢個男人都幾浪漫喎！即係其實佢可以好多人寫自傳就我喺邊度出世嘅，我3歲嘅時候點點，但係佢唔係，佢一開頭就淨係講佢點樣同佢老婆認識嘅。咁我覺得證明美雲喺佢嘅生命中係佔有一個非常非常之重嘅一個分量。咁其實都可以喺好多其他佢哋嘅一啲素材度睇得到嘅。我覺得佢哋之間嘅愛情係我好羨慕咯，係啊，即係好難得有一個咁樣嘅真係可以履行到結婚誓言嘅一對愛人啦，係啊，咁我覺得好難得啊，所以幾有趣嘅呢個作品，因為佢講嘅一個科學家嘅故事啦，佢有好多高科技嘅去包裝佢啦，好多好靚嘅 effects 可以會睇得到，但係佢嘅核心其實就係一個愛嘅故事，唔單止係佢對佢老婆嘅愛喎，亦都係佢對科學嘅愛，佢對嗰樣某件事嘅執着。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啲同我可能有啲相似嘅。
我即係科學唔係好叻啦，但係對某件事嘅一種熱烈嘅鍾愛咧，係我都有嘅。咁我就係舞台音樂劇，冇錯。咁所以嗰樣嘢係，我明喎，我明點解佢可以廢寢忘餐去做呢件事喎，因為我自己都有經歷過喎。咁可能咁啱就可以喺呢一個方向嗰度切入，然後去進入呢一個角色裏邊，睇下點樣可以將自己嘅一啲特質都放入去呢個角色度，因為淨係扮演一個人係好難嘅事嚟嘅，對於我嚟講係啊。咁我必須要揾到呢一個角色同我之間有啲乜嘢橋梁係 connect 到先得咯。所以呢一種 connection 就係當演員未必擁有嗰一種特質嘅時候，但係呢一種 connection 可以令到你說服到觀眾去相信得嗰一下啊，你就係嗰一個角色。係啊，因為當然啦，即係可能有啲傳記式嘅音樂劇好啦，電影又好啦，都好多噶嘛。咁通常都會第一下就係觀眾就會諗。佢都唔似嘅，或者係佢都點解會揾佢去演嘅？佢都唔係好似啫，個樣好似有少少眼神似啦。但係其實因為呢個原因咧，我唔淨止係睇高坤好多資料嘅，我都去睇好多有關傳記類嘅電影同埋音樂劇，睇下人哋係點樣去演一個角色啦。我又會睇過譬如梅麗史翠普做 Iron Lady 啦，或者係等等呢啲好多電影咧，或者我會睇好多年前好出名嘅嗰套 The Crown 啦，咁我睇下啲，因為佢係有真實嘅人物，咪有啲人物仲在世添，因為有啲真係覺得真係唔係好似喎，應該同我印象中見過嘅嗰啲相嗰啲係，但係佢滾咗佢咧，佢就係有啲特質係啱用嘅，咁我都會向呢個方向，因為我唔敢話我自己同高錕教授個樣有幾似啦，係啊，但係我覺得呢個 challenge 對於我嚟講就係點樣喺個神髓嗰度將個精神留低傳達俾觀眾，呢個係對我嚟講係最重要嘅。另一點好有趣嘅咧，就係即係我哋都知道高錕教授晚年咧，佢好不幸咁樣患上咗阿茲海默症。咁其實佢係唔記得咗自己就係光纖之父啦。咁我就會諗啦，你奉獻一生去研究呢一樣嘢，但係到頭來偏偏係得你自己一個唔記得咗呢一樣嘢。咁其實有啲咩意義咧？唔知你演嘅時候會唔會有呢種咁複雜嘅感情？係嘅，即係好係真係好可惜嘅，即係佢會唔記得咗佢做過嘅嘢，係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咦咁樣調翻轉頭諗，佢可能係一個最幸福嘅人嚟㗎，因為佢唔記得咗，係啊。咁淨係可能佢變翻個小朋友啦，已經，或者佢唔記得咗啦，好多嘢轉個頭就忘記咗。咁可能係另外一種幸福嚟嘅，所以咧其實咧嗰套戲咧有另外一個 message 想帶出嚟嘅，即係我相信導演李敏都想探討一下被照顧者同照顧者之間嘅關係。咁呢個係更加廣闊啦，即係比可能大家覺得哇科學家同埋科學家太太啊、伉儷啊咁佢哋好離我哋生活好遠啊咁樣。咁但係呢件事可能就好多人都會有切身嘅經驗啦。即係年老咗之後啦，然後有病，然後你嘅另一半去照顧你。咁呢啲事情咧，可能好多人都會有經歷嘅，切身嘅經歷。咁我相信佢哋去睇嘅時候，我相信都會有好大嘅共鳴。咁但係都係嗰樣嘢啦，就係即係美雲嘅愛嘅力量係好大嘅。咁我都睇過一啲佢老年嘅一啲專訪啦，係啦。咁佢嗰陣時已經有有初期嘅症狀啊，或者其實已經退咗休啦咁。咁可能佢只係好普通咁樣喺間係同佢太太喺間屋度生活咁樣嘅一啲片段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嘅高錕教授都仍然係不停喺度笑嘅，即係佢成日都會想笑，係啦，成日都會微笑。總之有人問佢嘢，佢就會想笑㗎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可愛，因為當一個人譬如有個咁樣嘅腦退化症嘅時候咧，佢唯一記得嘅就係想笑。咁我覺得呢個係哇，我覺得好可以打動我嘅一件事啊，因為佢乜嘢都唔記得晒，但係佢仍然記得佢個核心係一個樂觀嘅人。佢係佢 natural 自然而然嘅一個本色嘅個性。
呢個係任何病都抹唔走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好動人啊！我希望可以有機會喺個劇裏邊有啲位置可以呈現到出嚟咯，係啊！所以我哋而家排練緊嘅時候，其實都不停喺度修正緊呢個角色究竟係點樣嘅。我哋一方面想佢有多啲面向啦、立體啲啦，但係同時間又唔想佢丟失咗佢本身有嘅嗰種質地。所以呢部劇叫《高坤的記憶》，反而係講緊佢一啲生命嘅經驗累積起嚟，佢成為咗一個點嘅人。但係雖然佢會唔記得咗佢嘅成就，佢幫助過嘅人，但係佢仍然記得佢自己係一個點嘅人。你可以咁樣講啦，咁幾有趣嘅，即係編導 Erica 咁佢寫咗個好有趣嘅故事，但係佢亦都知道咧，係一個音樂劇嘅載體裏邊咧，其實你好難將一個人嘅一生完整咁樣表達出嚟嘅，所以佢先用咗 highlights 呢個字，即係其實佢係一語相關，然後講光纖嘅故事，同時間佢亦都係高坤教授嘅一啲生平裏邊嘅一啲切片。係啦，咁我覺得咁樣都係一個聰明嘅做法，因為有即係 ArchTech 嘅幫助啦，咁變咗好多時嗰個講故事嘅方法咧，就可以有一啲時虛時實、真假交錯，唔係好知道而究竟呢個時空係高坤嘅邊一個咁樣類似咁樣嘅狀態。咁我覺得都可以好幫到觀眾去用一個唔同嘅 perspective 去睇故事，係香港嘅音樂劇裏邊好少有呢一種唔係呢個故事，而係呢一種表達出嚟嘅方式，係啊。咁對於我同美雲演員飾演美雲嘅演員，即係葉巧琳咧，都好期待有啲可能我哋要帶啲得意嘅嗰啲 sensor 啊嗰啲嘢去表達。咁我覺得係好期待啊，係啊。聽落就同我哋傳統理解嘅劇場好唔同啦。但係你作為一個演員啦，有時候都會覺得，如果多咗呢啲科技，會唔會有時反而限制咗你嘅一種演員嘅表現，或者一種對於劇場嘅想像呢？我明白點解會有咁嘅呢個問題，因為我自己都有問過我呢個問題嘅，其實會唔會反而我要去就佢，跟住然後佢阻住我做戲，我唔可以自由自在咁去做。咁但係我嘅係咁諗嘅，我覺得呢一啲 technology 嘅發展咧，其實即係所以個團隊必須要好清楚認知到呢啲 technology 係用嚟幫演員講故事嘅，而我亦都會盡量去好好地使用呢啲 technology，而唔係俾個 technology 使用我咯。係啊，我知道要夾，而我亦都覺得即係 ArchTech 呢樣嘢係一個大趨勢。咁我作為一個演員，一定要多啲去了解同埋接觸。咁所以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新嘅體驗，亦都係可能有啲時候佢可以幫到我去講呢個故事，而我唔需要俾咁多力去講同一件事喎，因為佢已經幫我做咗啦。其實佢呢個畫面已經有呢樣嘢啦。咁我就唔需要去演一個我喺邊度咧嘅狀態，因為佢已經做咗出嚟啦。佢已經有呢個場景喺度啦。咁可能呢啲就可以反而更加令你更加集中喺專心做好嗰件事嘅核心，即係做個 technology 未必幫到你嘅嘢。佢個人性個 humanity 嗰啲嘢係 technology 而家未必可以表達到噶嘛。咁就由我去做。依家嘅音樂劇都有取得好好嘅成績啦，即係大狀王。咁你覺得呢一個成功對於香港音樂劇有啲乜嘢嘅意義呢？我覺得大狀王係一個好少有地係一個商業上好成功嘅一個原創嘅作品。音樂劇發展到而家呢個階段啦，咁其實成個亞洲其實好多地方好多大城市都喺度發展緊呢樣嘢。咁我覺得香港唔可以落後嘅，因為香港曾經係一個音樂劇發展都頗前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佢有好多新嘅嘗試好多年前。咁但係後來就因為各式各樣嘅原因停滯咗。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大眾對於呢一個 art form 重新去認識，亦都重新去喜愛咧，會入場啦，會支持啦。咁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大狀王嘅成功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就係一個字，就係時間。其實大狀王如果冇咁多年嘅 development 啦，亦都冇主創嘅咁多年嘅堅持咧，佢絕對唔會有今時今日咁樣嘅 achievement 嘅。因為每個
團隊啊，每個 artist 佢哋創造一個新嘅嘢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係有好多嘅 question，有好多嘅質疑，有好多嘅唔肯定，亦都有好多嘅唔完美。正正就係好似高坤咁樣，佢做呢個 optic fibre 嘅時候，其實佢都冇把握可以做得到出嚟嘅，但係佢就鍥而不捨咁去做，花好多心力去做，好多人覺得唔 work 嘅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artist 都會有嘅，即係佢哋如果佢相信嗰樣嘢係得嘅，佢哋會花好多時間去打磨佢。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意外同你傾下傾下，我覺得其實兩套戲佢有個核心嘅精神都係貫通嘅嗰樣嘢。所有新創作嘅戲咧都有呢個特質嘅，因為佢一定係會有一啲沙石喺度嘅，肯定嘅。因為你廚師去煮飯都唔會每一晚，就算係名廚都冇理由係每一晚都係頂尖嘅，係啦，總會有啲沙石嘅。咁所以其實就係正正就係要透過公演去俾公眾去 cross check 件事點樣 work 唔 work，因為創作人自己去創作團隊去創作嘅時候，其實都唔會100%了解到究竟觀眾睇嘅時候會係點樣。咁所以其實就係要有更加多嘅復排 rerun 嘅機會，打磨佢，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個 work 更加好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大狀王嘅成功就係有個啟示，就係要話俾好多公眾啦，或者係擁有資源嘅人知道，一個好嘅 work 係真係需要用時間去打磨嘅，而香港人最冇嘅就係時間。呢一種打磨啦，我覺得有啲似一種 craftsmanship，即係一種好似匠人精神咁。咁你覺得呢一種精神咧，係咪吸引你不斷去做音樂劇或者舞台劇嘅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咧？都係嘅，做演員啦，我係偏愛音樂劇，即係我都想做其他嘢嘅，係啦。但我偏愛音樂劇，因為佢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需要專注嘅一樣藝術嚟嘅。咁我自己都做咗若干年啦。咁每一次唔同嘅 production 做完嘅嘢咧，其實你會帶住啲嘢參與下一個 project 嘅。咁呢啲喺呢個過程裏邊，其實你慢慢就會知我知道要點樣去處理呢啲事情啦。咁樣慢慢有咗經驗之後，就會更加好咯。咁我相信你講嘅嗰種匠人嘅精神就係咁樣，就係唔會輕易放過自己啦，亦都係好專注咁樣去打磨自己嘅一個 profession。咁我覺得呢個我希望可以日後都會有可以 keep 住自己係咁樣啦。因為有時喺香港個咁快速嘅城市裏邊，可以有咁樣嘅專心去打磨一件事，其實係好寶貴嘅。咁我希望可以 keep 住自己呢個初心，一路向前行咯。咁我明點解佢哋會揀你做高坤，覺得你哋都有啲特質好似。希望啦，係啊，即係不敢，但係即係啦，高坤教授嘅發明好偉大，但係佢嘅發明嘅初心唔係為咗要攞諾貝爾獎㗎嘛，亦都唔係為咗要自己賺好多錢，因為其實佢個光纖係冇申請到專利，發明咗啲嘢出嚟之後，佢就決定造福全人類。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哇好偉大啊，係啊，即係一個真正愛科學嘅人去會做嘅事。咁我自己都希望可以領略到呢個精神，係啊，可以更加專心、更加無私咁樣去做我想做嘅藝術，咁就最好啦。咁你自己有冇想要好似攞諾貝爾獎咁樣咧？即係做音樂劇演員嘅時候，有，唔係即係咁講啦。我覺得係或者係 recognition， 即係我都曾經得過獎或者係咩，亦都有過業界嘅一啲 recognition， 我自己係好榮幸嘅覺得。嗰個 recognition， 與其係哇好威啊，其實更加多嘅係有人有個業界啦，或者係有公眾去認可你行緊嘅路或者做緊嘅嘢係啱嘅。演員嘅使命係要可以影響他人，係可以俾到更加多嘅一啲
好嘅能量俾到其他人。咁呢個係我相信嘅嘢嚟嘅。咁所以我覺得我有人認可我做嘅嘢，其實就係代表我做嘅嘢係以一個好嘅方式去影響緊其他人嘅。咁對於我嚟講就已經好足夠啦，係啊，所以即係當然啦，即係哇有人俾個獎你喎，咁樣其實梗係開心啦。咁但係嗰樣嘢背後嘅，我相信嗰樣嘢就係大家都認可你做嘅嘢係可以為社會大眾啦，為大家啦產生一啲影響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先至係攞獎對於我嚟講嘅核心嘅意義咯。我起碼知道原來我做嘅嘢唔係徒勞無功嘅，係啦，即係我有影響到別人嘅，令到佢哋嘅生活更加美好。都好羨慕你可以用一種即係自己中意、熱愛嘅嘢去影響其他人。但有時會唔會覺得即係呢樣嘢係我熱愛，但係佢而家變咗做一種工作，會唔會都有啲壓力啊？呢個問題我阿媽成日都會問我，因為我自己從事咗呢個行業啦，咁一段時間之後咧，其實我屋企人都會問我，其實你做得開唔開心啊？係咪即係你而家滿意啦？你而家做到個演員啦，咁樣類似咁樣，但唔係咁嘅語氣嘅。跟住我就話咁我又好難可以講到俾你聽，我每一日一年365日都係 on cloud nine 咁興奮嘅，係啦。咁但係我相信我參與嘅每一個 project， 我每一個從事嘅每一個演出咧，我都有 lesson 可以喺度學到嘅，係啦，好嘅唔好嘅，或者係有啲係life changing 嘅 experience， 有一啲可能係純粹係 entertain 大家嘅啫，咁亦都會有呢啲嘢。咁喺呢啲嘢度，我每一次我都會諗，其實我可以喺呢個 production 度攞到啲乜嘢之餘，我又可以有啲乜嘢貢獻到去呢一個 production 度，因為喺我從事嘅呢個圈子裏邊咧，其實合作係一個好核心嘅一個命題嚟，因為冇人 nobody 可以自己一個人搞掂晒所有嘢，就算你做獨腳戲，你都要有成棚人去幫你達成你自己一個人企喺台上面嘅一件事。所以點樣同人合作，點樣同人溝通，點樣去將你自己 contribute 喺你 play what part 喺個 production 裏邊，我覺得呢個係最令我一直都唔捨得離開嘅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因為我每一日都可以同好多人一齊相處，係啊，咁我覺得無論係嗰啲嘢係壓力啦，即係趕唔切啦，好急啊，有時啲嘢會嚟得，咁然後又或者係有好多時間俾我哋慢慢去 develop 嘅，呢啲嘢所有對我嚟講都係養分嚟嘅，咁我的確都會喺呢段時間裏邊養成咗一種相對地樂觀嘅一種處世方法，即係樂觀就唔係話大安旨意啦，唔理啦咁樣，又唔係，但係只係覺得件事我哋搞得掂嘅，我哋一定會做得到嘅，就算喺個咁複雜嘅 project， 我哋都可以搞得掂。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最緊要嘅一件事咯，即係點樣可以令到成個團隊向住同一個方向行。導演係喺度做緊呢件事嘅啦，咁我就會喺我演員嘅呢一 part 度一齊呢隻船，呢隻船一齊行咯。呢樣嘢先至係舞台嘅魅力，而觀眾入場睇嘅時候係會感受到嗰種能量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對於我嚟講就足夠。咁我都好希望啦，你哋可以搞得掂啦，希望你個演出成功。咁多謝你同我傾咗咁耐。多謝你，Thank you。